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香港街邊小食碗仔翅。Let us begin。今次做嘅碗仔翅呢，係又方便又快捷嘅。咁首先呢，就要粉絲啦，要浸咗水先嘅，大概半個至1個鐘頭浸水。咁跟住要有雞髀肉，跟住呢就切到絲，越幼越好。跟住呢就冬菇絲啦，跟住木耳啦，跟住呢就白胡椒粉啦，要有雞粉啦、鹽啦，跟住呢就麻油，跟住就呢蠔油、豉油。咁紅醋呢就係食嗰陣時先落嘅。白胡椒粉都係。嗱，點解我今次呢會做呢個碗仔翅呢？係因為呢幾次我返香港呢，食親碗仔翅呢都好鹹，咁真係唔係好健康。咁自己整呢又冇咁鹹啦，咁又可以足料啲，又好味，真係好快嘅啫。你睇我整到，你哋一定冇問題嘅。首先呢，雞髀肉呢就攞雞上髀啦，跟住就2塊左右啦。我就用雪藏嘅啫，解凍之後就切絲。跟住冬菇啦，又係浸水，浸完水之後呢就切絲。雞髀肉你睇下切到全部都係絲。如果可以呢，就越細越好。你話我切唔得喎，我刀工唔得，鉸剪啦。因為我用雪藏嘅呢，佢仲解完凍，即係仲有少少硬硬地呢。咁我你可以用鉸剪剪㗎。跟住冬菇絲全之後，粉絲呢就將佢，我就切3段，咁大概2寸左右啦。咁因為要似翻少少有魚翅咁嘅樣同埋口感。首先呢，我就唔建議食魚翅嘅，因為佢真係冇味。咁但係呢個湯呢，我真係好中意飲嘅。咁我真係中意佢嗰個芡湯。咁用粉絲，我覺得已經好夠噶啦。冬菇切完絲，所有嘢整好呢，咁就可以開始煮。其實你就要淨係切冬菇絲同雞絲，個粉絲係浸一浸嘅。木耳絲基本上呢，你可以買現成或者買乾嘅返嚟，都係浸一浸佢。跟住呢，你就落鑊，跟住落少少油，跟住就落麻油。落麻油去煎呢會香啲嘅一陣。臨尾都會再落嘅，食之前會落麻油，但係你煎嗰陣時落麻油呢就會好啲。冬菇係落先嘅，因為冬菇其實係最耐，你又要佢腍又要佢香呢。其實呢，最早擺就擺冬菇先嘅，煮佢大概30秒啦。咁跟住呢，就雞髀肉可以落啦，唔使醃㗎，就咁落去就得㗎啦。咁雞髀肉呢，就切絲，跟住落去，炒到佢哋呢啲雞髀肉呢都變埋色啦。咁呢，之後就可以加水啦。你睇到佢已經變咗色啦。咁之後呢，就加5杯水。5杯水加咗落去之後呢，就煮到佢滾之後呢，先再落調味料，跟住先逐樣再加其他嘅材料落去嘅。唔好心急，唔好我一次抌晒係唔好啊！尤其是粉絲係最後㗎。木耳都唔好太早落啊。咁你煲，跟住水滾啦。水滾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落調味料。首先雞粉啦，就2茶匙。咁之後呢，就豉油同蠔油呢，就各1個湯匙。跟住鹽呢，就半茶匙。跟住呢，就攪勻佢，唔使話我要落多啲或者個色唔夠㗎啦。一陣打埋芡之後呢，個色夠㗎啦。就唔使話咩老抽嗰啲唔落㗎啦。因為自己食健康啲同埋夠味㗎啦。咁落完呢個之後呢，就等佢水滾啦。
水滾之後呢，就可以加呢個木耳落去啦。木耳落咗落去煮之後呢，到煮到咁上下呢，你就可以落生粉。嗱，生粉我不嬲嘅配方就係1茶匙生粉就3茶匙水，但係因為佢呢個湯呢大煲啲啊，因為呢個湯呢5碗水係夠5到6個人飲㗎，咁所以生粉呢就落2個茶匙加6個茶匙嘅水。嗱，溝勻咗之後啦，又係嗱，落之前一路落一路攪啦個湯嚇，咁啊落去，跟住由佢煲，佢會越嚟越結㗎啦，你放心啦嚇。咁啊一逐啲加落去，跟住就倒晒，跟住水滾啦。呢個時候呢，先加粉絲，粉絲加咗落去之後呢，嗱就打隻蛋，咁啊有啲蛋花。嗱，落蛋花一樣啦，一路攪佢，跟住就一路落個蛋落去嚇，唔好慳呢個步驟，唔好話懶啊，就咁多啦。咁結咗嚿嚿呢，就冇咁好嘅。嗱，蛋花就好啲，跟住一再滾呢，熄得火，就係咁簡單。你平時喺街邊食嘅碗仔翅，自己屋企都整到啦，唔可以冇咁鹹。又再多料啲，係咪好方便先？嗱，臨尾呢，臨熄火之前呢，我自己中意呢麻油味嘅，所以我就落多啲。你唔中意落少啲嚇，但係有少少咧就更加好啦。記住啊，食之前落少少白胡椒粉或者落紅醋，真係惹味啊！就係咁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個 video，記得俾個 like，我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我有新嘅 video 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嗰陣時見到你哋啦，拜拜。